歡迎大家收睇放學後實況台，我係紅葉吹雪。一如既往，我都係單人喺度拍緊我嘅元素求生存。而呢一度係我偷偷整嘅農場，為咗確保我嘅食物來源而整嘅。而如果你哋問啲水喺邊度嚟，嗰啲水係我喺鋪呢條路嗰時候鋪鋪過去嗰時候啦。有冇見到一條柱呢？上面就係嗰冰啦，嗰冰我就喺上面取水啦。不過而家都唔使啦，因為有無限水源。肚都餓噶啦，食返個麵包先。咁我用火把唔係好慣。今集我要帶大家去，今集要去掘啲鐵啦。為咗安全，為咗我嘅人身安全，所以去掘啲鐵，等我可以有套鐵裝，有個鐵裝之後就可以安全啲。而呢一度嘅下邊嗰層係點鋪嘅呢？係我用水流咁樣流落去鋪嘅。等一陣啊。好啦，我返嚟啦。啱啱有人 send 咗一啲嘢俾我，所以我呆咗啲。而家掘啲鐵啦，哇，好正啊！係，我喺大家唔喺度嗰時候都將成個石球俾我掘晒啲石頭走啦。如果唔係，個商店會咁多鵝卵石呢？今日呢一集我除咗掘鐵之外，仲會做其他嘢嘅。做咩呢？就係去上面嗰嚿，喺上邊嗰，等一陣，去上邊嗰一度啦。你問我去嚟做咩？我係想去掘少少熒光石，為咗保持我間屋乾涼，所以掘少少熒光石嘅。好啦，掘完鐵啦，大家有冇見到呢度黑黑地嘅呢？其實因為上面有嘢遮住，而上面嗰個咩嚟嘅就係熒光石啦。哇！今日收穫真係豐富，咁就58嚿鐵啦。攞去燒一燒先，要善用呢啲鐵啊，唯一嘅鐵嚟。分開嚟燒啦。繼續燒鐵，鐵。安全圍氣鍵整返個鐵裝先。好型仔啊！我整一整理我嘅農田。我趁大家唔喺度嗰時候，我起咗2樓啊。哎呀！如果你問我呢個係咩嚟嘅，雖然其實呢一個呢係毛藻嘅一種花嚟嘅。好啦，今日嘅目標係上去嗰個熒光石球上面
拎啲熒光石啊，美化我間屋企。見唔見到幾大個熒光石啊？而家去鋪路啦，都唔明點解個本島離嗰啲其他島咁遠嘅。啊，嗰一個呢係模組其中一個模組嘅怪嚟嘅。而家鋪橋啦，喺鋪橋期間我會跳過呢一段嘅，請大家等一陣。好啦，大家我返嚟啦，我已經鋪好咗條橋啦，好驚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拎少少熒光石先，打熒光石，肚餓，算啦，由佢啦，係咁上下噶啦，空島生存。元素空島生存喎，食物又少，又唔想打僵屍，啊，好乾。睇呢個攞嚟做咩㗎？爬得咁辛苦就係為咗上嚟啲陽光石。算啦，揾料都有用。不如呢度我哋跳過。等我罰夠10set 嘅熒光石，我就會返嚟嘅。唔係，都係唔好啦。3set 啦。我哋一陣再見。好啦，我哋返嚟啦。啱啱已經掘完熒光石啦。你睇屋企都鋪晒熒光石。你問我點樣落返嚟？其實啱啱唔小心俾我 cut 咗落嚟嗰一段。其實啱啱嗰時候我唔記得帶水桶出去作弊咗。而點解我而家個機械度會滿晒呢？而點解呢度會有鐵樁呢？因為我返到嚟合咗個鐵樁啦，同埋啱啱作弊咗嘅呢一啲熒光石喺上面刮噶啦。我哋而家嚟種一種樹先，嘿，種，咁好奇怪。好啦，我哋上去個冰球上面拎一啲甘蔗，就可能就要完咗呢一集噶啦。其實啲水都係上面拎落嚟嘅。由於間缺木啦，所以我用一種方法上去先。好怕。點解要着住鐵樁嚟做呢啲咁嘅嘢呢？雖然我都唔知點解要着住鐵樁。哇！早啲就喺上面倒定個水啦，搞到而家咁咩？喺呢度講一講我嘅 RC 啊。雖然冇咁多人，如果你中意我段片，希望你睇埋我下邊有打啲咩嘅，都可以加入下我哋噶。喂，就係上到去啦，睇嚟。哇！真係跌咗落去。感覺上到去我都要完結呢一集啦。
真係慘啊！點解要做呢啲咁嘅嘢啊？我喺度問一個問題啊，都係算。想問嘅問題又唔記得咗要問咩啦。啊，總算上咗嚟咯。嗱，見面啦，全部都係冰嘅島。下一次我會探索呢一個地獄島，有啲驚嘅。哦，原來有金，唔記得帶鐵。算啦，算啦，算啦，唔好拆呢度啲冰，如果咪係水災。快啲落去！危險動作千祈唔好做。仲算拎咗上面啲甘蔗啦，真係好奇怪咯！呢個大大點解要唔用沙，要用草地呢？3個甘蔗，呢個鐵鎬先。我哋唔使帶水啦，因為我已經擺好咗水啦。感覺有個鐵樁好似好安全，但係其實對於有無組怪嗰啲人嚟講係其實唔安全嘅咁咯。點解咁講呢？無組怪超強，有機會可能見到死神添。靠我裝咗一個死神鐮刀，所以先會有死神啫。個冰島咁冰球咁大，就係藏得個甘蔗同埋啲金。透明睇到就係得個甘蔗同埋草地同埋金。咁快上去啦！好啦，一邊掘金嘅期間，我做埋呢一集嘅 ND 啦。如果中意我拍嘅，如果中意呢一段片嘅人就按個 like 啦，同埋按個訂閱啦。唔中意可以按 dislike。如果想加入我哋嘅 RC 群嘅話，你可以到下邊查詢我哋個 RC 佢係幾多 number，ID 係幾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，地獄門喎，拜拜。